大家好，我係梁雅蕾，今日會講太陰病雷音症篇嘅溫中去飲類第10至到第18條。第10條係瓜蔞渠墨丸，佢嘅方劑組成係瓜蔞、渠墨、山藥、茯苓、附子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體虛寒見小便不利、腹水或下肢腫者。第11條係大黃附子湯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大黃、附子、細辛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寒質偏注而見身體某側某處疼痛者。第12條係百味腎氣丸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地黃、山茱萸、山藥、茯苓、丹皮、澤瀉、桂枝、附子。而佢嘅辨證要點係瘀血水毒交互為患，而陷於裏虛寒症，見小腹不仁、小便不利、腰膝酸軟者。第13條係小半夏湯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半夏、生薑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嘔液或頭痛、口不渴者。第14條係小半夏加茯苓湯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半夏、生薑、茯苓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小半夏湯症又見心悸、頭暈者。第15條係半夏口撲湯，佢係小半夏加茯苓口撲蘇熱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半夏、口撲、茯苓、生薑、蘇熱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痰飲氣結所致胸悶、咽倒、咳液者。第16條係口撲生薑半夏甘草人參湯，佢係生薑半夏湯加口撲甘草人參，佢嘅方劑組成就會係口撲生薑半夏炙甘草人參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中氣虛之腹脹滿者。第17條係大建中湯，佢嘅方劑組成係熟椒、乾薑、人參、饴糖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心腹痛劇、嘔液不能食，屬虛寒者。第18條係乾薑人參半夏丸，佢係小半夏湯合半夏乾薑散，佢嘅方劑組成係半夏、人參、乾薑，而佢嘅辨證要點係嘔吐甚而心下否硬者。